今日同大家睇一個20分鐘就可以去到倫敦 City 嘅兩房單位，入場價格只係需要37萬左右嘅啫。咁一入到嚟啦，佢見到啦，呢個價格咧非常之實用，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，又包咗 utility 嘅乾洗衣機。咁呢個兩房兩廁嚟嘅喎，37萬。咁第一個咧 family bathroom 就係浴缸啦，咁浴缸咧你見到啦，呢個全部都包晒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再去睇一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咧就係打直行啦。咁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就已包咗個入場衣櫃啦，同埋咧有自己嘅套廁。咁套廁咧就係一個企缸嚟嘅，咁可以過去嗰邊睇一睇。好，跟住咧房間2咧，其實咧佢都好正喎，因為 size 咧都係非常之大啦，放到雙人床啦，同埋有好多位置擺放書台嘅。咁同埋房間2出翻嚟咧，有自己嘅露台連接住呢個客廳嘅。咁你見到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 size 露台啦。咁嚟到客廳同埋飯廳咧，咁就 open kitchen。咁但係呢個兩房咧嘅廚房都非常之實用嘅。咁見到好多嘅 counter space 啦，同埋亦都有呢個爐具電器喺晒度嘅。咁呢個仲有一個 pantry 嘅 storage 添啦。咁都係有一個儲物空間。